Hello，大家好，又嚟玩動物森友會啦！而家拍攝時間呢，就係聖誕節當日啊，25號。我睇下啲咩事情發生啦，我哋入去咯。大家好啊，早晨。而家係再講多次啊，25號啊，朝頭早。大家平安夜開唔開心啊？聖誕老人等到好夜都未嚟啊，不知不覺就瞓着咗啦。服務處前面嘅聖誕樹仲會收埋添，想要影相要快啲，我要出去影啦。好，入到嚟啦，睇下先。哦，就係依棵聖誕樹，咁要覆上。好。咁琴日咧，聖誕鹿咧就話我屋咧放咗個襪咧就會有禮物喎。好，我哋入去睇下有咩禮物先。哦，裏邊裝咗啲咩嘢咧？哦，但係我個袋滿咗。好，收埋少少嘢先。呢個係006嘅相啊！即係聖誕老人就係006啦。我拎上去擺低006幅相睇下先，因為我依間房專放相嘅。好，睇下先，揀個靚位先。好啦，就角落頭啦。呢度啦，006嘅相。哦，就係呢一張細細張一張啊。即係006就真係聖誕老人嚟，佢只不過扮係聖誕老人嘅助手啦。好，我哋再落翻去先。再睇有冇禮物啊？哦，冇咯，冇晒啦。4對襪就係得一份禮物啫。好，我哋再出去睇下聖誕節有咩嘢。咁而家見呢，就應該聖誕節冇任何特別嘅 NPC 啦，唔見，可能夜晚有啦。咁而家我哋去呢排冬天專有嘅遊戲啦，碌雪人，咦有喎有，哦咁見到佢就更加冇特別啦，何風買地氈啫，真係唔使買啦。好，我哋去翻碌雪球。睇下今日碌唔碌到完美雪人啊！就咪一碌個底嘅啫，要碌到最大。監製都喺隔離啦。咁而家我都唔夠膽玩嘢住啊，因為我都未知啲 DIY 卡齊未。好，呢個底應該到最大啦，碌埋個頭先。爸爸，
再大多一個 size 就可以啦。好 OK 啦。這太完美啦！哦，美味嘅曲線太令人着迷啦！呢位師傅嘅技術真係不得了，多謝你細節咁樣講究。不管感謝咁幾多次都要感謝唔完啦！我將真長已久嘅 DIY 卡又送俾你啦，係咩嚟啊？冰拱門 DIY 卡。咁我發覺呢個 DIY 卡咧係隨機嘅，因為我如果用監製同埋我太太嘅 account 咧，同佢哋完美啲雪人傾偈咧，佢就會俾其他 DIY 卡。另外又有大雪花啦，咁睇下同埋之前嘅3個有冇，又有大雪花啊，有4個大雪花啊。好，有大雪花。好，睇埋今次拎到嘅 DIY 就係呢個，哇！要10個雪花，哇！都好難拎到。咁而家盡草啦。見到幾多得幾多嘅。係啊，就爛咗個雪花添。咁而家先係得3個啫。呢度有一個，4，仲爭6個。每次當你唔想要啲雪花咧，佢就喺你成日隔離飄來飄去啊！但係你想要咧，就一個都冇。呢度有啦。仲爭5個雪花。仲俾個廁所我添，有咩用呢？呢度有2個雪花。哦，個網都爛埋，整翻新網先。而家仲爭2個雪花。咦？阿田做乜嘢呢？有啲玩尋寶遊戲喎。好，我哋下條片玩尋寶遊戲先。拜拜。